逢係去泰國，我都一定會成日坐電單車嚟出入嘅。我覺得大家都應該要咁做。我識咗個泰仔啦，咁佢又話佢次次搭電單車，佢都當前面嗰個司機係隻馬咁，會不斷鞭策佢。咁佢又話要教我幾句泰文啦。佢話可以喺佢耳邊講呢句：長咪國大，及率嗌尿根。咁就係解我唔怕死嘅，唔該你揸快啲啊！或者你唔嫌唔夠快，你可以再加多句一百公里，Are you 綠色，Be you 綠拉，咁上下都唔記得咗啦。咁就係喺佢耳邊講話，笑死！我阿媽60歲都揸得快過你。咁我唔建議大家試咧，不過我覺得好戇鳩咁，想分享俾大家聽嘅。多謝大家。